2026年度華彩獎正式啟動，早前喺新動力演播廳舉行新聞發佈會，並揭曉得獎名單。今屆華彩獎由新動力傳媒、Justin Point Agency 以及加拿大星島傳媒集團共同主辦，以年度主題綻放華彩，共創未來，攜手推動多元文化發展，表揚嗰啲默默付出、深刻影響加拿大社會嘅傑出人士。今屆頒獎禮將會喺2026年1月24號回歸多倫多地標 TIFF Lightbox 度舉行，並且全面升級活動體驗。星島傳媒亦都將會同步現場直播。嗱，其實上年咧，我參與咗呢個華彩獎之後咧，覺得有好多好有意義嘅故事咧，係可以透過我哋嘅媒體咧，係俾更加多人知道。因為華彩嘅精神咧，其實唔係淨係頒俾華人嘅，而係點樣可以將華人嘅精神啦，包括咗係努力工作啦、聯繫社區啦，同埋咧建立一個更加美好嘅加拿大嘅精神。好似今年我哋嘅14位得獎者咧，有講廣東話啦，講國語啦，本身唔係華裔，但係都幫咗我哋華裔社區好多。譬如好似咧其中一位嘅得獎者就係 Victor 啦，雖然佢年紀輕輕咁啊，都係20歲出頭啫。咁但係咧，佢代表加拿大贏到歷史上第一個國際羽毛錦標賽嘅3甲位置，攞到個銅牌。咁呢樣嘢咧係非常之值得表揚嘅。我哋有一個 nomination 嘅 page 咧，喺華彩獎個網站嗰度。咁咧好 surprise 咁咧，有幾百人即係 recommend 佢哋嗰個心目中嘅英雄咧。咁咧我哋真係好認真咁去即係睇過每一個即係推薦人推薦嘅 story 故事。咁咧其中我哋有好幾位咧係通過我哋個網頁個 nomination 嘅 page 咧係選拔出嚟嘅。咁樣做嘅話咧，我哋真係可以跳出我哋嘅圈圈，好多唔同嘅大家未聽過嘅故事、未聽過嘅英雄人物、未聽過嘅 hero 咧會出現喺我哋嗰個頒獎嗰度。We're very proud to have Wes Hall as our Person of the Year. He's a business person extraordinaire, a real immigrant success story who has done a lot for in Canada, for Canadians, and for our business community as well. So we're very proud.